係歷屆試題嘅系列，我驚大家咧以為 A level 冇咗咧，所以熄咗呢個 video 佢。其實咧，我想提一提大家，我哋而家呢一類型嘅筆記，全部都係針對翻大家未來年或者以後香港中學文憑考試裏面物理科嘅課程範圍去選翻過往相類似嘅題目去同大家做解釋嘅。今次係講關於 mechanics moment of force 力學裏面嘅力舉，即係我哋所謂嘅槓桿原理嘅例子，選自2000年 A Level Paper 2多項選擇題第3題嘅問題。睇一睇問題問我哋啲咩嘢？問題問我哋而家有支好輕嘅棒啦，固定咗喺埲牆數打橫，咁呢一個係一個垂直嘅關係嚟嘅。好啦。中間吊咗一個 block mass， 呢一個 block mass 佢個重量係 W。另外嘅喺呢支棒嘅另外一端呢，就扯住一條繩，固定翻喺埲牆上面。呢條繩 QR 係 inextensible 嘅，不可被延長嘅。佢有一個張力 tension。好啦，我哋上個題目問我哋啊，以下邊一項嘅事件會令到呢一個 tension 增加？好啦，首先咧，我哋要設晒所有嘅變數先。我哋咁樣去諗咧係好亂嘅。我哋咧最好咧就好有系統去諗。咁我同大家講一次應該點樣做呢一類型嘅問題。首先，我哋要知道有一個基本嘅 concept 啦，moment 嘅 concept 啦。而家講呢一個系統處於平衡狀態，個 net moment 咧，或者我咁樣講啦 ，summation 啦嘅 moment 係等於0嘅。簡單啲嚟講，個anti-clockwise 嘅力舉，逆時針嘅力舉同個順時針嘅力舉係相等，而令到嗰個 resultant 嘅 moment 總力舉咧，正力舉係0嘅。而家我哋睇到個逆時針嘅力舉係 due to 呢一個 block mass 嘅重量，而順時針嘅力舉係 due to 呢一個條繩嘅拉力。好啦，我哋設一啲變數計一計啦。而家呢一度我叫呢一個 block 離呢一埲牆做 D1 啦。要講翻邊個支點先 ？P 咧就係我哋所講嘅 pivot 啦。每講一個 moment 咧，我哋都要包一點嘅，而呢一點就係我哋嘅 pivot 支點。我叫呢一個 block 呢條繩掛嘅距離去到嘅支點叫 D1，而呢一條繩咧。PQ 嘅長度咧，我就叫佢做 D 啦。呢一條繩嘅拉力我叫佢 tension， 呢一隻夾角我叫做 theta。逆時針嘅力舉係等於翻 W 乘翻 D1，我就喺度寫 anti，W 乘 D1。順時針嘅力舉係拆翻個 component 出嚟啊，垂直嘅 component 係 T sin theta 乘翻 D clockwise 係等於翻 T sin theta 乘翻 D。我知道個 net moment 係等於0，所以我將佢 equate 咗佢，寫成呢一條式。專登喺呢度用個其他式去寫 W 嘅 D1。等於翻 T sin theta 嘅 D。睇一睇問題。而家第一件事件就係話將呢一個 block mass 嘅重量 shift 去 Q 嗰度。換言之 ，D1 增大咗啦。D1 增大咗嘅話，個系統都仍然處於平衡狀態。佢會 stretch 呢一條繩，會拉呢條繩，而導致佢嘅拉力增加。所以第一個事件係啱嘅。第二個事件就係話，換咗呢條繩佢，換咗一條短啲嘅繩，駁翻去PR 嘅 PQ 嘅中間點同 PR 嘅中間點，即係咩意思咧？我哋可以想象係咁樣樣啦。而家呢個 D 咧就變咗1/2D 啦。由於係相似三角形嘅關係啦，我哋擺呢個簡單嘅 trick 我哋知道呢一個係 midpoint 啦，
呢個係 midpoint 啦。咁呢個係一個相似三角形，呢一個都係 theta 嚟嘅。新嗰個紫色呢條繩啦，佢有個新嘅 tension 係 T1，而家就變咗個公式係變咗 T dash sin theta 乘翻1/2D，仍然個除非條繩斷咗啦，如果唔係嘅話，佢都係處於一個平衡嘅狀態嘅，等於翻 WD1 嘅都係。D 減半咗 tension theta 冇變到 tension 要增大，新嗰個繩嘅拉力係 double 咗舊個繩嘅拉力，所以第二件事件都係正確嘅。第三件事件啦，我換一條長啲嘅繩，今次唔係換條短啲嘅繩，換條長啲嘅繩，將佢吊得更加高，即係 let's say 舉個例，吊到嚟呢度啦，橙色嗰條繩嘅，大家望一望。好啦，而家一個新嘅角度都出現咗啦，唔再係 theta 啦喎，個夾角就係、我舉個例啦嚇，我叫做 alpha， 成個藍色呢一個範圍，我叫新嘅 tension 叫做 T dash dash 啦，照樣列翻嗰個 balance moment 嗰條式 WD1 係等於翻 T dash dash sin alpha 乘翻 PQ 嘅長度冇變到咯，佢仍然駁翻喺 Q 嗰度乘翻 D 係冇變到嘅，由於隻角大咗嘅關係 ，alpha 大咗嘅關係 ，sin alpha 個值都大咗，所以個 tension 咧，新嘅 tension 咧會比藍色呢一度原本我哋講嘅 tension 為之低，所以3呢個事件咧係唔正確嘅。就呢一個問題嘅答案，我哋可以揀答案啦 ，C 就係我哋嘅答案啦。希望大家明白多啲關於個 moment of force，多謝大家收睇。